以下1分鐘，只要你留心聽嘅同仔，你一定可以喺 preposition 方面表晒99%嘅人。我哋即刻開始。preposition 最成效嘅就係我哋要用翻幾時會用 in on at 咧？我哋咧會教時間金字塔呢樣嘢咯。我哋睇下啦，時間金字塔咧有 in 最大嗰層，係咪最大？咁所以啦 in 咧大嗰日嘅時候會用嘅。譬如 in 月份 in October，in 一個季節 in spring， 或者 in 一個年份 in 2023，咁呢就係 in 啦。然後我們就係第一日佢中間嗰一層。中間嗰層有 day 呢個字嘅話就落文嘅，譬如 on Mother's Day 一日啊嘛 ，on first day 星期四咪就係 day 咯。呢啲有個 day 字最明顯嘅就係用 on 啦。最後就係 at 咧就係最細嘅嗰一層 ，at 就係 at night，at 8 p.m. 喺8點一日裏面嘅時間。唔係喎，坦常。Morning, afternoon, evening 呢啲嘢學校教都係用 in 嘅喎，你唔係話 in 係大嗰日咧，咁所以你唔教錯嘢啊！睇住下嚇，喺英文嘅世界入面咧，除咗時間金字塔呢個涵蓋大部分嘅嘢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啲嘅衰仔嘅喎。咩叫衰仔？就係咧一啲規則和嘢啦，譬如 in the morning, in the afternoon, in the evening 呢啲我哋稱為衰仔，因為佢唔跟規則走啊，就好似咧有時候你啲孩子咧都唔聽阿媽話嘅，係咪？咁所以有一啲衰仔，所以我哋拍過咗幾個。總括而除咗時間金字塔之外，我哋仲有其他衰仔一啲嘅特例，你係需要去學習嘅。如果仲想知道有啲衰仔嘅話，記得我哋上專科班嘅時候留心聽書咯。咁我哋下次得風馬學啦。